今日咧凍咗好多，聽日禮拜一咧都會繼續凍嘅。嗱，咁啊，我真係要記住啦，以後唔好買燒汁三文魚菠菜俾佢食，佢係唔中意食㗎。琴日我就係為咗呢個罐罐俾佢食，佢咧係食咗一半都冇，所以我要記住，佢真係好有性格，就算肚餓，佢都唔會食。唔怪得佢琴日淨係得個舐字。今日呢個梗係佢中意食嘅，哈哈啦！頭先我上去上面揾佢，見到啦有堆豆豆落喺度，佢唔知係咪之前食咗啦。但係我見佢而家又好肚餓咁。唉，佢咧雖然係一隻流浪貓，但係佢都知道咩叫選擇。好叻啊你！好啦，咁既然你有得選擇嘅話，你就選擇落去啦吓。好，我而家落去幫佢斟水。我都傷風啊！頭先咧佢咧都打咗幾個乞嗤啊，我跟佢咯，又學佢一樣咯，乞嗤乞嗤，佢就即刻望住我，好搞笑。佢可能咧識呢個語言嘅，識乞嗤乞嗤。好，落去斟水。